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文叔就介紹呢個大陸版抖音點樣註冊啊，咁啊方便大家即係點樣喺香港喺香港或者上大陸團購呢個套餐。咁第一步咁要有呢個大陸銀行卡。咁如果你要即係使用呢個大陸抖音團購套餐嘅話咧，咁係要有大陸銀行卡或者係大陸支付寶去俾錢嘅。咁第二樣嘢就係身份證啦、回鄉證啦。咁一般咁我哋香港人咁要實名登記，咁要有回鄉證啦，我哋叫做即係港澳居民來往內地通行證啦。咁第二咧就要下載呢個大陸版抖音教程。咁我哋會係用即係 iOS 嘅用戶啦、蘋果 App Store 啦，咁去搜呢個抖音 App 啦，然後下載啦。咁圖標黑色背景咧嘅白色音符就係個抖音 App 啦。如果你 Android 用戶嘅話咧，就可以通過大陸應用商店啦，好似華為應用商店或者小米商店下載啦。第三就係註冊實名認證，咁註冊帳號啦。咁我哋打開抖音，選擇呢個手機號登錄，然後選擇個字頭加852啦，香港手機號登錄啦。不過如果你係有大陸手機號嘅話咧，都可以選擇大陸手機啊。咁相對嚟講咧，咁比香港手機號會方便啲嘅。咁我哋呢度就以香港手機號註冊為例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實名認證啦。咁點擊進入我呢個帳號啦。咁三劃嗰個線菜單啦，設置，跟住帳號與安全實名認證。我哋選擇呢個填寫呢個回鄉證信息啦。咁要完成呢個人臉識別。咁第四就開啟呢個團購功能啦。第一就係定位設置啦。咁我哋購買團購套餐嘅時候咧，係需要切換到你所去嘅大陸地區城市啦，咁先至可以搜到當地嘅團購餐廳嘅。跟住就係手動喺抖音內切換啦，就係團購入口啦。咁頂部導航欄找到團購嘅圖標啦，咁點擊城市切換啦，咁選擇內地城市啦。咁我哋呢度就揀深圳啦，以深圳為例啦。然後就搜索你需要團購嘅餐廳名字就可以噶啦。如果冇顯示嘅，可以更新一下 App 或者重新登錄下。咁又或者點擊呢個首頁嘅放大鏡，搜索你想要團購嘅餐廳名啦。咁喺呢度就會出現餐廳團購套餐嘅項目啦。咁第五步就係使用呢個團購落單啦。咁你去選擇套餐，咁選擇你想要團購嘅套餐啦，然後點擊入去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套餐嗰啲詳細內容啦。包括埋呢個餐廳營業時間啦、套餐有效期啊、適用門店咁樣啦。咁當我哋確認咗嗰啲使用規則之後咧，咁你就點擊呢個立即購買就可以噶啦。咁支付方式咧，咁大陸抖音就支持呢個大陸銀行卡啦、銀聯啦、支付寶啦、微信支付啦，所以我哋要綁定呢個內地帳戶啦。咁點樣辦呢個大陸銀行卡咧？我哋之後會有一期再去有呢個教程嘅。跟住啦，你團購之後就有個核銷一個卷碼咧，支付成功咧，咁就會有個二維碼，咁你俾下店家去核實就得㗎啦。咁佢都係攞個手機掃咧。咁如果佢即係你未到餐廳嘅，即係提前買嘅話咧，咁後期我哋即係揾唔到團購餐嘅二維碼咧，你可以去翻，即係可以提前截圖保存落嚟啦，或者到咗餐廳之後咧，跟住之後就展示俾店員掃碼就可以噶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亦都可以喺抖音度查詢我哋嘅團購套餐二維碼，咁點擊我啦，點擊右上角三個點嗰度啦，就點擊我嘅訂單。咁你呢度可以睇到我哋啲未用嘅團購餐券碼嘅，咁到咗店入邊你又可以再撳出嚟用都得。咁我哋注意事項嘅總結啦，最後就係支付限制啦。咁香港支付寶、微信咧係唔可以直接團購㗎，一定要用內地版，呢個大家要記住啦。咁跟住仲係同埋個網絡穩定性啦。如果你係香港地區咁你用大陸抖音嘅話咧，有可能要開 VPN 啦，或者因為佢要用大陸 IP 咁就小心啲啦，因為你切換咗 IP 有可能會影響個帳號，即係會有啲異常嘅。咁呢啲要留意。好啦，咁個視頻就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又或者想知道邊啲特別嘅 app， 想知道點用咁大家歡迎留言喺咁我哋見到嘅話咧，我哋都會準備下一個視頻，即係會跟翻大家個留言去決定嘅。咁多謝大家。咁多謝大家觀看呢個視頻啦。咁我哋後續會再出一個教大家喺大陸度開呢個銀行戶口嘅視頻啦。咁大家記得訂閱我哋subscribe同埋點讚，唔該晒。